唔好意思啦，我哋重新補課啦。補課嘅內容咧就係咧點樣去達到呢個8萬蚊？呢8萬蚊，想唔想知？想 OK。大家知唔知我哋有個營養餐1分鐘營養餐㗎？有邊個知道呢件事？1分鐘營養餐可唔可以簡單講俾我聽係咩 product？ 一個蛋白粉，一個卵磷脂，一個纖維同埋1盒嘅 Posture Gym， 幾多錢啊？900幾。我哋計2個月嘅量嘅。2個月量咧就係1900蚊。1900蚊。如果1900蚊要做到8萬呢個成績嘅話咧，講緊咧係45份，即係45份2個月量嘅營養餐。咁我咧就問咗阿謝欣，我問佢哋點樣去賣嘅，佢就講咗咧呢個係對於 Gen Y 點賣嘅，得唔得？好。有啲話我係 Gen X 喎，唔緊要，大把 Gen Y 對象。咁佢講咧就係有幾樣嘢㗎。第一最吸引原來對 Gen Y 嚟講咧，嗰個營養早餐唔係快，係 GPA 會高啲嘅。呢個真係吸引喎。嗱，呢個係我唔知，但係咧謝欣話咧，謝欣話係真嘅。如果嗰個人咧食呢個1分鐘營養餐，佢真係食足2個月，佢嘅 GPA 係會高嘅，因為佢真係醒啲嘅。呢個係第一。大學好邊個關心 GPA 啊？讀大學嘅人，所有關心㗎。極關心。OK， 所以第一，第二，冇人就介意 GPA 嗰啲嘅。佢話咧你獨立啲啦，點樣令你嗰個畢業率高咧？就係、你記住，所有嘅同學你都唔好俾佢，你所有同學跟佢食早餐你都唔食，叫佢哋食垃圾食物，然後你自己就食營養餐。不過特別指明有幾個要叫佢食嘅就係你準備抄佢功課嗰幾個，你要佢食呢個營養餐。咁第二，仲有咩好處啊？大隻同型咯。食呢個咧，因為佢蛋白質足夠，所以你 build up muscle 咧係會好啲嘅。有邊個男仔想大隻啲啊？有邊個想型啲啊？咁佢咧就順帶後邊備註咗呢個咧就係兒童不宜㗎。有18歲以下嘅咧就唔該你嘥氣。佢話咧就係溝女好啲。嗱呢個係原裝照講㗎嚇，我一般都唔講呢啲説話嘅。第三，減肥。你對於咧一啲咧年青人有少少肥，又或者佢認為佢有少少肥，無論你認為佢肥唔肥呢個係唔重要，最重要佢認為自己有少少肥。咁呢啲咧係可以減肥。減肥好唔好啊？減肥好唔好啊？不過佢淨係想減下肚腩。咁第四咧就係、你哋所講嘅快、方便，橫掂佢唔知食乜㗎啦，唔使諗咁多，喺屋企搞掂。仲有唔需要嗌，唔需要點，唔需要埋單，喺屋企搞2下就食得啦，正唔正？第5，原來係免費㗎，正唔正？你望住點解免費？因為你平時食早餐都會俾嗰個錢㗎啦。而家只不過將個早餐掹咗出嚟擺呢樣嘢落去嘅啫，所以記住係冇額外多咗錢嘅，只不過佢將30日或者60日嘅早餐一次過俾錢，但係佢願意咁樣做，佢就攞到頭先上面嗰3、4個好處，明唔明？得唔得？得。所以記住45份營養早餐，你就可以去口吹農場，同我哋一齊癲下。係咪好難咧？唔係，你肯去諗。再加上我哋睇埋有 Keep Fit Program 啊。頭先啊 Cherry 好興奮掹住我。我哋晏晝咧有佢個單咧叫嘉怡嚟聽人排毒。佢即刻諗咧就係、嘉怡自己可以做一 team 啦原來。因為咧一般咧有少少超重嘅人咧，佢身邊都係有啲超重嘅。物以類聚，係咪啊？都係大家咧都係有翻咁上下身份嘅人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實際真正要揾，你要做個12%，其實你喺7月份，你只需要揾4個，稍為有少少，比你想睇重少少嘅人，你鼓勵佢一人 form 一個 team 就得㗎啦。按你攞錢出嚟俾你做生意，睇唔睇啊？咁要話我真係一啲都冇得減，行第二條路，1分鐘營養餐都一樣嘅啫。所以咧，你係有得減同冇得減。都一樣歡迎，所以咧你一係就屬於有得減，一係就屬於冇得減，啱唔啱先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唔好去加道理，我要去扭吹來嘅，好嘛？OK。